最想咧就協助啲中小企喺佢哋嘅生意裏邊可以達至佢哋想做到嘅嘢。有個學生有一樣嘢啦，佢之前咧喺個平台就會經佢哋物流去做發貨嘅。咁之前咧佢一日咧只係一日咧只有幾件啊，一個月10幾件貨嘅啫。經過佢哋俾個 tips 佢，喂，你去呢個國家賣啦。佢而家係一日出幾百件貨嘅。我哋嚟緊咧都會幫佢哋諗下擺邊個平台之後，去邊一個國家你嘅產品最好嘅，我哋可以俾埋啲 tips 你嘅產品啦，點樣上平台啦，點樣去推廣啦，點樣去將你嘅 product 係用最短時間去做出去俾人知道啦，跟住去銷售海外又得，本地又得，咁啊睇下點樣去做，幫到大家。大家想諮詢又可以問嘅，咁可以聯絡我哋啦，可以傾下點樣去做好你自己盤生意。有 idea 點樣去做啊？由零開始去諗你嘅生意都可以同我哋分享翻。我哋可以俾多啲資訊你嗱，甚至乎資金都得都可以諗到嘅，好嘛？咁多謝今日各位嚟到，多謝晒。